整菠蘿雪糕，而家一個罐頭菠蘿就將佢切成一粒粒，跟住打碎佢，咁可以打啦，開始啊！整咩都得㗎，唔係一定要菠蘿嘅，整碎佢。一碎又唔應該話碎晒咯，因為你都有得咬下嘛。打碎咗佢要擺落雪櫃喎。係啊，備用先啦。你係咪聞到啲味啊？走咗落嚟嘅。哇！呢個聞到啲味道，有嘢食好易㗎咋。Whipping cream 咯500ml 35%。condensed milk 就係呢隻。煉奶咯，就咁壽星公煉奶。condensed milk 係200個 ml。optional 咧就係 mango puree 200ml。嗰啲係芒果4 tablespoon water 100ml。我都有呢隻杯仔，唔使咁大隻。個500就將呢啲倒咗入去。俾嗰個 steep peak 啊！我掉咗周圍都係。會㗎，所以而家我慢火先啊！你用咩馬力啊？嚇！我諗一路加大佢，快嘅要快嘅。一路拍啊！拍到佢結結地，拍到佢尖頂喎。加飛焗。咁然後先要加呢一個 condensed milk。係啊，你太早加咪發唔起咯。煉奶。拍到佢起尖尖咩？又講到結未嘅尖啊！我喎。唔等佢咯。點解啊？咁都唔得㗎。我等唔切啦，已經。得唔得㗎？應該得嘅應該。倒咗嗰啲煉奶落去嘅 condensed milk，咁而家又再發啦。咁佢會發到咩狀態啊？發到佢一平嘅。又係一平。結咯，係啊，發到點？你發啲空氣又好似越嚟越。你打空氣有啲係咯，有啲煉奶好似易結啲。結啦結啦結啦！拍到咧，其實拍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加菠蘿入去。發到其實拍加埋啲菠蘿醬料啊，呢呢啲係菠蘿。就可以拎去煮。菠蘿就冇乜所謂，落幾多都得嘅。而家已經係起咗個山啫嘛，唔知唔跌翻落去㗎啦。倒晒落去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嗰個俾菠蘿用嚟嘅。係咯，菠蘿嚟。加咗菠蘿個罐頭菠蘿有嗰啲少少嘅汁咧，咁我擺晒落去再發咯。好啦，倒咗菠蘿之後再發。黃色啦。咁後嚟見到佢變咗黃色啦。大我飛晒出嚟。好味。乜嘢都整，雪糕都整埋。係啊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好似麵包咁樣。搞掂。離遠已經覺得條腰相當粗喎。哇！你睇下呢一個咁樣著法咧，真係有少少 ice cream 好好味喎。嗰日做嗰個就係呢個啦。咁加埋呢條牛仔裙咧，再搭埋咧，即係覺得成個水桶咁咯。